各位好，我係司徒查證，今日真係嚟到呢個華富村啊，再做一個查證啊。咁啊，但係就首先要醫咗個肚先。而家我入去呢個華富餐廳食飯啊，陣見。係各位好，我係司徒查證啊。今次咧多年之後，我又再嚟呢個華富村做呢個查證啊。咁啊，因為呢個個案咧就都收咗幾年啦。咁啊，今次真係有時間咧嚟同阿 Tony， 即係阿 Tony 做呢個訪問，啱唔啱啊個名？Tony 係啦，做呢個名呢個查證啦，咁啊收料啦。咁啱呢個華富餐室咧，佢就有一張咁嘅相喺度啊。咁同事主當年咧嗰個都近似啊。我指啊 Tony， 係嗰陣時你企喺邊個位置啊？你指我睇下。大概係因為佢啲樓係喺呢啲咁樣嘅位置度嘅。係啊，即係喺個後樓梯嗰度。係啊，後樓梯嗰邊。幾多樓到啊？17樓。17樓，你好清楚嘅。當其時咧有幾多個朋友仔同你一齊嘅？2個，即係2個後生仔。你表弟。咁嗰陣時你嗰陣時你分別你幾多歲啊？14、15歲到。你表弟咧？12、13。嗱，咁啊即係大家都明白啦，兩位年青人咧，佢哋都係好懂事啊，已經即係知道眼見到啲乜嘢啱唔啱？就唔會係話有啲係發夢咁嘅情況。當其時咧，你哋有冇飲過啲咩飲料啊？嗰陣時之前。冇，食完飯。食完飯。即係好早食啦，大概5點零6點鐘啦，食完飯嘛，跟住出去出邊走廊我行下咯，望下海。OK， 咁嗰陣時咧係咩日子啊？記唔記得啊？都係平日嗰啲日子嚟。平日日子，即係唔係話啲喜慶日子嚟嘅？唔係，夏天嚟嘅。咁啊，我深信咧10零歲即係小朋友啦，我眼中嘅小朋友，當年啊都冇飲過酒精嘅嘢。肯定唔會。係啦，肯定唔會啦，亦都屋企人都唔俾啦，啱唔啱係嘛？冇錯。即係普通。咁你嗰陣時咧，你係咪住喺華富村嗰陣時？唔係，我阿公喺嗰度住。哦，你阿公，咁你係因咩？即係你就嚟即係探你阿公。係啊，過嚟探下啲表弟啊咁樣咯。咁你表弟係同你好 friend 嘅。係啊。咁當其時係咪你同你個表弟一齊見到嗰樣嘢㗎？係啊，同一時間。嗱，咁今次咧因為咧有一個咁嘅相片喺度啦。咁而家華貴村就喺呢度嚟嘅應該嚇，華貴村。咁啊華富村係臨海嘅。咁一陣間我哋會希望可以盡量咧就去嗰個現場嗰度咧去睇睇嗰個環境啦。嗱，當其時咧。即係有冇係邊一座啊？你記唔記到係邊一座？我唔知睇到佢，因為嗰邊係斜好落去嘅，應該就係類似係咁樣嘅位置。嗱，即係話你嗰陣時就約莫係咪17樓係咪呢個位置度啦？係啊，大概咁上。咁啊望出去係咪？係啊。咁嗱，而家呢一張相咧，我相信係航拍機或者係啲飛機影嘅呢張相啊。當年就當然係冇航拍啦。咁你哋嗰陣時咧係望去咩位置嘅？望出面望海。望海。係啊。好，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嗰陣時見到嗰樣嘢？係由邊度去到邊度？你指俾我睇下。應該係由呢邊咁樣，由呢邊咁樣。佢係喺海邊呢個位嚟，即係好低空飛嘅。哦，低空飛。啊，咁啊，跟住咧就喺度過。咁有一個咧就可以望得仲遠啲嘅。OK， 嗱，我想你形容下咧，即係而家有一個比例啦喺度咧。你覺得佢離開嗰個海面幾高啊？佢飛嗰陣時，可唔可以用呢啲樓去做個比例？我諗係都點啊？挨住馬路嗰個位咯，挨住馬路。係啊。嗱，即係挨住馬路位嗰個高度咯，係啦。嗱，我就即係希望有個比例講啊，即係話用一隻渡海小輪嘅直徑嘅長度去度。你嗰陣時你身處呢個位置，你覺得你離開嗰個不明飛行物體嘅距離係用幾多隻嘅小輪去量度嘅距離？2隻到。2隻。嗱，2隻就咁多啦，咁多即係差唔多真係呢度嘅，係咪？即係2隻啦，渡海小輪嘅位置，佢。係貼，你話你嗰陣時你想講話佢貼喺海面飛行啦，佢離開海面有幾高？用一個渡海小輪分值，半隻定1隻，定話3分1隻、4分1隻，幾貼？1隻到，1隻啊，1隻以上。1隻以上，即係話咧嗱，我再重複你頭先講啦，你覺得你身處喺呢個位置17樓，望出去個海邊，就離開2隻渡海小輪嘅長度，就喺嗰個位置掠過。同埋個高度咧就1隻渡海小輪離開海面嘅高度，啱唔啱咁樣？啊，差唔多係咪咁嘅情況啦 ？OK。而佢飛行嗰陣時咧，佢個速度幾多？你感覺上，如果你用佢嗰個用而家嗱好啦，我諗你去過日本㗎啦。你有冇見過子彈火車行嗰陣時嘅速度咧？哦，有。OK 嗱，子彈火車好啦，同一架喺。去機場，我哋去機場赤鱲角機場咧，
即係嗰條高速公路低咗100米度啦，或者係個叫做機鐵係啦，用機鐵、子彈科車、機鐵同地鐵，你覺得佢飛行嗰陣時嘅速度係幾多啊？地鐵咁樣嘅效果。地鐵，香港嘅地鐵。係啊。咁係真係唔係好快嘅喎。係啊，佢唔係速度好快，因為當其時嗰陣時，我哋仲見到後面有架 propeller 嘅飛機。propeller 係咩嚟嘅咧 propeller 即係嗰啲螺旋槳嗰啲飛機喺後螺旋槳面跟住嘅。好啦，咁你 propeller 嗰個螺旋槳飛機有幾多個引擎？兩個。左右兩個引擎。OK 一陣間你都會講下嗰個情況啦。咁咧嗱，而家喺從嗰個速度去諗啦。咁 propeller 呢架螺旋槳飛機，你覺得佢速度移動速度？我諗大概如果以車個公里計啊，即係當以車個公里計，大概係823度。823咁係咪係比而家你覺得嘅地鐵個速度快一定慢？比地鐵速度快。嗱，咁樣咪有個問題啦。嗱，頭先你話形容嗰個不明飛物體，佢移動嘅速度係近乎地鐵咁嘅速度，而你又講 propeller 嗰架螺旋槳飛機嘅速度係快過地鐵，咁佢咪即係快過飛碟咯？快過佢喺後面跟住啫嘛。跟住。係啊，佢唔係快過佢啊，佢淨嗰幾隻飛碟飛緊嗰時，佢架機喺後面跟住。我想你比較下咧，就話嗰個不明飛物體，佢移動嘅速度，我再問一次，佢嘅移動速度係用即係子彈火車、高鐵、地鐵嘅速度係近乎邊個速度？再諗一諗，同嗰個螺旋槳飛機 propeller 嘅螺旋槳飛機，佢個不如咁樣當佢啦，即係如果係以快艇即係遊艇咁樣，遊艇咁嚟計，我諗大概係4至50 knot 度咯。lock 啊，呢啲可能計啦。你揸船嘅，你知嘅。我有，即係你當係50 knot，即係50 knot 嘅速度。即係嗰個不明飛物體係50 knot。係啦。OK，咁即係喺船，即係以船嗰個速度計啦。你當佢係50 knot， 50 knot 速度度。咁 propeller 咧？都係咁上下。係咪即係差唔多去近似佢個速度咧？係啊，因為佢慢飛啊嘛，佢唔係話即係佢唔係話好似嗰啲飛，就算你嗰啲民航機嗰啲你飛嘅，咁你其實你咁樣遠睇，你都係見到佢咁樣飛。咦，咁樣講法？但係如果佢咁樣飛咧，你遠睇成差唔多，佢都要200幾公里噶嘛，啱唔啱先？200幾公里嘅速度啊嘛。咁但係如果你響低空飛嘅，但係佢個速度咧，如果我哋用船去計咧，就大概係50 knot 度咯。即係話嗰個不明飛物體同埋你見到嗰個 propeller 嘅螺旋槳飛機，佢個速度咧約莫，但係用船嘅速度係50 knot，係咪啊？係啦。OK，咁即係其實係咪即係傍住嗰隻飛？一定係傍住飛㗎啦。因為點解咧？佢當其時嗰3隻飛嗰時係喺水面嗰度排住去㗎嘛。係。咁你排住去嘅，咁佢後邊架機就喺後面跟住佢哋。咁得意。你明白？即係咁樣咯。好。即係咁樣喺後面跟住嘅。好。OK 嗱，咁佢個速度啦，又講咗啦，個距離亦都講咗啦。好啦。咁我上次我同你傾嗰陣時，電話傾嗰陣時咧，你形容佢嗰個 size。好啦，如果又係用翻嗱，上次咧我就話用一架綠色小巴嗰個長度去做個比例。今次都係用翻綠色小巴。咁你覺得嗰3隻即係嗰不明飛物體咧，係咪都係 size 都差唔多？差唔多。好啦，咁你用幾多個小巴去形容個長度先？第一隻我當佢啦，第一隻嗰個當佢兩個小巴度咯。2個小巴嘅直徑。OK。第二隻咧？兩個小。嗱，小巴就依度喎。嗱，你見到依啲。當佢係呢一類咁樣啦，2個小巴嘅長度。第二隻就會係，第二隻就好難比例。第二隻因為佢係打橫噶嘛，第二隻。打橫嘅。係啊，因為第一隻係圓噶嘛。圓嘅，第一隻圓嘅。第二隻就係打橫，好似個籃咁樣。個籃係咁樣嘅。係啊，咁第三隻就係三角。三角。係喎，咁樣去個。咁如果咁，你點去比例咧？咁嗱，如果係第一隻就係點形、圓形，就可以有2個小巴嘅直徑。好啦，第二隻係欖物，咁啊就計佢個欖物當佢都係同嗰個圓係差唔多。都係欖物，即係兩架，嗱個欖都係2隻咁啦。OK，三角形咧，佢係嗰個三角係你覺得佢係等腰啊定等邊啊？嗰個三角。等邊啊？等邊同等腰唔同嘅喎。等邊。等邊。係啊。即係3條邊一樣咁嘅長度，啱唔啱啊？冇錯。即係如果咁樣就等咁樣三角。冇錯。
咁如果係將呢個等邊三角形攞去中間嗰個中軸咧，係幾多個小巴嘅長度？幾多格小巴嘅長度？幾多格？咁樣好難比例喎。我諗1格半到啦。1格半差唔多啦，差唔多。你而家講1格半差唔多啦。咁啊3隻個 size 都差唔多啦。好啦，阿 Tony 啊，咁樣嗱，而家咧正極呢度個畫面咧有一個三角形，係咪差唔多咁嘅 size 啊？你覺得？嗱，你嗰度居民嚟噶嘛？你知道呢個天井？呢個肯定會大啦。係大個定細個？細個。呢個係細個，你見到嗰個，即係比呢個再大啲。你見到㗎？呢個係大，嗰個係細。哦，細嘅。係啦。啊，不過係喎，即係照睇係會係喎，因為啲可能呢3個小巴直徑。因為我哋喺呢啲位置望落去，點會有咁大隻啊？哦，我 OK，咁就係等邊三角形。OK，嗱，即係差唔多咁嘅碌咯，不過佢就係三角形咯，即係類似咁樣咯。嗱，而家咧，我覺得咧就可以咧就用即係一個叫全面啲去諗啦。嗱，頭先講咗個距離啦。呢個係咪小巴？啊，係啦，係咪咁啊？係啦。小巴啱唔啱個 size？嗰個差唔多啦。咁都好犀利喎！咁嚇，即係佢能夠好啦，速度啦講咗，個 size 又講咗啦，個厚度咧？厚度啊？係啊，因為喺上空咁樣睇落去咧，你係頂視咁樣望落去嘅，係啊，你好難睇到佢個厚度有幾多。係，但係你覺得佢係咪立體嚟嘅？我一定係立體啦。一定係立體啦，係嘛？OK。好啦，咁然後咧，你見到佢嗰陣時，聽唔聽到有聲？冇啊！運行嘅聲音冇。三隻都冇聲。三隻都冇聲。係後面嗰架 propeller 嗰個螺旋槳架飛機係有。我想知咧，你話後邊嗰個 propeller 嗰個有聲啦，你係咪聽到聲之後先見到個飛機飛到？唔係，見到個三隻嘢先。見到先。係啊。之後跟住後面係啦，後面就聽到有螺旋槳嘅飛機。我想再問一問，你聽到螺旋槳嘅聲音先啦，定還是見到個飛機先？聽到螺旋槳，未見到有飛機嘅係咪？未。一陣間先見到飛機，啱唔啱？啊，正常啱㗎，因為聲音係快過飛機啊嘛。因為佢嚇 OK， 好啦，咁我再形容下頭先咧，佢哋話你話有3隻不明飛嘅物體啊嘛，佢哋嘅距離係幾遠？每一隻與隻之間。哦，個距離又唔係好遠啫喎，大概係如果都係用翻3隻咧，每隻隔住三個小巴。每隻隔住3個小巴，好啦，3個小巴。而家我如果用渡海小輪咧，係幾多隻渡海小輪？咁個距離大概係1隻多啲，1隻半到咯。1隻半。嗱，咁啊有個誤差咯喎，因為咧如果係1隻半嘅渡海小輪咧，大概啊嘛，就唔止三格小巴咁嘅直徑長度咯。即係話個距離啊。係啊，距離隻與隻之間。係啊。大概係咯，咪話咧，即係差唔多係1隻半渡海小輪。一隻半嘅渡海小輪，咁就應該可能。距離。咁啊，可能係5、6格小巴嘅長度都唔定噶咯喎，5、6百。出奇啊！係啦 ，OK。咁佢係咪均等咧？第一隻同第二隻同第二隻同第三隻都係均等，都係1隻半嘅度。唔會，即係佢哋3隻排得好齊整嘅。哦，即係好齊整咁，即係好似好齊整3隻咁樣去。OK。哇！佢而家圖上邊咧都見到啲小巴。係啊。咁你就即係而家就係要講佢個第一同第二隻嗰個距離。你之前講話係1隻半嘅渡海小輪嘅距離，第二同第三隻都係1隻半嘅距離，好平均咁飛行嘅。冇錯，好啦，而家嘅圖上邊咧，好係頭先啦，嗱，因為啱咁啱呢張圖咧，上高咧就係有嗰個即係小巴嘅比例啦。咁啊，即係而家我好想知道就話嗰個距離，頭先都講到話佢個。第一同第二隻同第二同第三隻呢個距離係大概係1隻半嘅渡海小輪嘅長度啦，而佢嗰個機體嗰個長度咧，有冇第一隻咧就係兩格嘅六 van 啦。我哋咧不如咧去現場咧去睇翻嗰個睇個比例咧，會更加實際去知道嗰個距離啊 size 啦。咁好嘛 ？OK， 我哋過去睇睇。阿 Tony，咁你而家就帶我哋嚟翻你當年睇到嗰個不明飛嘅物體啦，喺邊個位置？我想問下。呢一度。你係咪同你個邊位啊？個表弟。表弟就企喺個位置。當其時有冇呢個欄杆㗎？有。咁你可唔可以試嗰陣時你幾高啊？你踎低啊？係幾高嗱？你又係幾多歲話
14、15歲到。14、15歲有幾高？你可唔可以而家試到？咁上下到咯，呢個位。即係你個頭嚟到呢個欄杆，係咪呢個欄杆咁嘅 size？冇錯。即係話你個視線係唔會俾個欄杆遮住咗嘅。唔會。OK， 好啦，咁你而家又再即係麻煩你再複述翻嗰陣時，你做咩會嚟呢度？我嗰時我阿公喺呢度住噶嘛。係。咁啊，跟住我哋喺度食完飯。幾點啊？幾點啊？嗰時我諗係5、6點到啦。5、6點。係啦。即係個太陽都未落山㗎喎。未。咁早食飯嗰陣時？係啊，都係一樣啫嘛。咁嗰陣時當其時咧，你話你幾多歲話？我諗先14、15歲到咯。係幾多咩年份啊？你記唔記得係咩年份？7幾到啦，7你有冇一個約數由幾多年自己？74、75到之間。74、75咁嗰陣時咧，嗱，因為我要講翻一啲歷史嘅人物咧，嗱，阿李小龍咧應該係197年過身嘅。咁係佢過身之前定過身之後咧？過身之前。過身之前 ，OK。好啦，咁就係同埋即係再推遠少少啦，就話嗰陣時你都知道嗰個太空人登陸月球啦，係咪？喺嗰個登陸月球之前定之後啊？有冇記唔記得？之後 ，OK， 咁我有冇夾翻個年份？係啦。當其時你話你15歲係讀幾年班啊？嗰陣時讀緊小學。小學幾年班？嗰陣時係6年啦，5、6年，5年或者6年。嗱，咁你表弟咧？表弟嗰陣時都係2年或者3年班度。大家都嗱，如果照正嚟講，大家都係即係都係懂事啦。係啦。即係眼見到咩都應該都可以分析到係點乜嘢啱唔啱？OK。嗱，你嗰日就因為你話嚟探阿公公啦，係咪？咁嗰日係咩日子？係禮拜幾嚟㗎？記唔記得？平日嚟嘅。平日係唔係過時過節嘅？唔係。咁就平時你係咪都係嚟呢度探公公同埋個表弟？係啊。咁總共有幾多人見到呢個不明飛行物體咧？我同佢兩個。兩個 OK。嗱，而家咁樣，當其時咧應該可唔可以細聲？你太大聲啲。sorry OK。好，咁啊，你當其時咧，你見到嗰陣時咧，可唔可以形容你個過程由開始係點樣？當其時你做咩要企度？食完飯，跟住喺門口出嚟，咁啊出到嚟就一路咁行到嚟呢度啦。係行到嚟呢度，咁啊突然間聽到，咦？聽到咩聲先嘅？首先聽到有啲航空聲咁樣啦，之後有啲飛機聲啊，啲螺旋槳嗰啲類似嗰啲咁樣。咁跟住就已經見到，我一望已經見到響海呢個位嗰度，平面呢個位嗰度。嗱，頭先你講話係啦，你話形容係離開幾遠？嗱，頭先我咪講話喺嗰個。你而家睇唔睇到響嗰個位置？係。譬如話呢度你睇唔睇間先？係，見到。水間咧，嗱1、2、3，第3條嗰個位。哦，1、2、3，哦，即係嗰度。嗱，頭先我就用個比例咧，就話係用渡海小輪嘅長度啦。你再複述下幾多隻嘅渡海小輪嘅直徑，幾多隻距離？佢即係飛個位置，你再用呢個現場環境去度啦。距離啊？係啦，距離佢係喺個海面。用幾多隻嘅渡海小輪嘅長度？哇！咁樣好難咁樣睇喎，因為而家我只係知道嗱，嗰個位置係一定冇錯㗎啦。OK。嗱，如果咁樣講，一隻渡海小輪，一隻渡海小輪，即係差唔多由嗰度兩隻嘅渡海小輪啦。咁而家係咪真係兩隻啊？即係由呢度咁距離啊？係咯。係嘛？都係兩隻。OK。離開水面係幾多隻渡海小輪？你頭先你講話一隻渡海。一隻係啊。一隻。如果咁樣講法，差唔多去到南丫島嗰個位置高度，要一隻係咪？差唔多咁嘅高度。南丫島嗰邊嗰度個高度啊，我講高度，佢離開水面嘅高度。離開水面咧，其實咧就點樣形容咧？我諗係10尺、10零20尺到個距離咯。咦？咁就唔係一隻渡海小輪喎，可能係一隻小巴嘅高度㗎咯。小巴高度咧，因為佢係響水平上咁樣飛㗎嘛。嗱，我想知咧，即係上次我冇問你啊。佢離開水面嘅飛行，佢有冇令到個海面嗰啲波浪有啲湧下？冇影響到嘅。OK， 好啦。咁你嗰陣時佢見到嗰陣時咧，可唔可以指下？你第一眼見到嗰個第一隻頭一隻嗰個不明飛行物體嗰陣時咧，係喺咩位置？可唔可以指到俾我睇啊？呢一度啊？呢度。係啊。對上去個島係咩位置啊？係咪即係未到嗰個太陽，即係嗰個風力發電到咗未？如果拉條直線到，差唔多喺嗰度。係啊。即係個位置。係。好啦，佢第一隻喐嗰陣時，佢嗰個形態有冇轉彎？有冇自身旋轉？冇啊，一路咁樣沿住咁樣去。係咪嗱？你話佢係離開水面啦，佢有冇高低起伏㗎？冇啊，冇。平嘅。平。
即係水平咁移動嘅。OK，冇錯好啦，嗱第一隻嘅咧，你形容頭先講話，形容第一隻咧係咩形狀？圓嘅。圓形。可唔可以話係一隻碟嘅形狀咧？係咪碟嘅形狀？碟嗱碟咧有反面，有正面有反面㗎嘛？係咪反轉咗？係啊。反轉咗一隻碟，啱唔啱啊？係嘛 ？OK，佢嗰個自身會唔會有轉啊？有。自身有。我睇唔到轉，係睇到佢燈轉。啲燈轉。係啊。個燈轉係順時針轉定反時針轉啊？順時針。順時針。係咩顏色？你而家睇到啦。係。咪兩隻艇。喂，係啊，就係嗰個位置係嘛？係啦。即係咁嘅距離。咁啊差唔多喎，係真係差唔多兩隻渡海小輪啊，就係嗰個位置。係啦，冇錯。咁啊幾好喎！嗱，即係你如果揾呢隻嚟比較，咪即係兩隻咯。兩隻，兩隻咁啊，嗱，差唔多嗰個小巴咁大兩隻。係啦，係咁上下。而家兩隻個船嘅長度。係啦。就係嗰個不明飛行物體嘅圓形嗰隻啊，第一隻 OK。呢個幾好啊！咁啊高度咧，離嗰水面係咪差唔多？就係嗰個水痕同埋嗰隻咁啊？比呢隻船再高啲。高少少。高兩隻啦，嗱，譬如咁樣你搭住啊，咁啊兩隻。咁啊真係好貼水面喎，真係。兩隻咯。嗱，通常咧，如果我哋嗰陣時嘅年代喺1970幾年嘅年代咧，能夠咁樣離開水面咁樣飛咧，係唔容易做到啊！尤其是螺旋槳嘅飛機，咁樣好危險。當其時我哋見到嗰時咧，聽到聲嗰時咧，聽到聲啊，咁啊已經係見到個三隻就喺度咁樣一路咁樣沿住咁水平線咁樣去。係咪跟翻而家依個咁嘅航道啊？冇錯。係咪啊？哇！而家咁啱，如果得咁巧啊，真係。係啊。嗱，各位聽眾，Tony 講話。當其時嗰三隻不明飛嘅物體就跟住而家你個水痕嗰個位置咁樣移動嘅 ，OK。好啦，去到邊度，然後有咩動作啊？呢度佢三隻沿住去到差唔多嗰個位置度啦，即係隨住而家嚟緊啦，嚟緊去緊嗰個位置嗰度咧，佢好怪嘅喎，佢呢度順住去噶嘛，一路去咧，咁啊第一隻咧，跟住咧，嗱，你話隻船一去到嗰個位置啦。再遠啲啦，咁上下度啦。咁啊，第一隻咧就停一停，嘣一聲就彈上去。你講停一停點樣停一停啊？即係佢係唔會再飛啊，佢停一停咗，跟住就第一時間就彈上去。跟住第三隻咧？第二隻都係喺翻佢嗰個位置嗰度，又係咁樣彈上去。係咪大家都係同一個動作？係啊，冇錯。先停一停，就跟住嘣一聲彈上去。佢彈上去嗰陣時係咪垂直彈咧？有冇角度？垂直。好快，唰一聲咁樣上去，好快。上咗跟住你仲見唔見到個蹤影？睇唔到啊！睇唔到。係啊。係入咗去天空上高。係啊。嗱，佢係咪差唔多大家嗰三隻？嗰隻啦，睇唔睇到嗰隻最尾嗰度嗰隻？個等船。嗰個位置喺圍住嗰度。哦。去到嗰度咧就停一停，停咗幾耐到啊？好快嘅，1秒都唔夠。哦。泵上去，垂直向天空上升。係啦，冇錯。咁佢有冇加速過？定還是個速度係一樣？佢淨係喺呢度彈上去個天嗰度。咁啊，係超速啊！你不如你再用你個手指顯示佢嗰個動作，你係由呢個咁樣，你顯示佢咁樣，你可唔可以顯示下？嗱，譬如話隻手啦，佢哋咁三隻咁樣飛啦，一路去到嗰度，第一隻咧去到嗰度咧就好快啊！去到嗰度停一停，咁樣就飆上去。第一隻速度係，第二隻咧？第二隻都係咁樣上。都係咁，第三隻咧？第三隻都係咁樣。好，跟住仲有啲咩事發生？冇啦，後面架機仲喺度，仲有架飛機喺後面嗰度。嗰架咩飛機啊？頭先講過啊。嗰架應該係嗰啲英軍嗰啲 propeller 嗰啲飛機嚟。螺旋槳。螺旋槳係咪即係定翼機啊？係咪叫嗰陣時係咪叫定翼機啊？係咯，應該係定翼機。定翼機有幾多個螺旋槳啊？兩個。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嗰陣時咧？你聽到個聲音係點樣嘅咧？你話最先係聽到聲音先啊嘛，咁樣一路咁樣喺後面嗰度聽到聲咁，跟住見到跟住開始見到架機咁樣，跟住有三隻咁樣喺後面跟住。嗱，當其時除咗你同你表弟一齊見到之外，仲有冇其他人見到？冇，其他嗰啲咪其他屋村嗰啲咯。你有冇見到人望到嗰樣嘢咧？都有啊，都見到有啲人都企喺嗰啲位置啊，同埋下面上下。有冇反應啊？佢哋嗰陣時？咪話話聲。係點樣話話聲？你形容下。哇！話咩嚟㗎？飛碟啊咁樣，即係咁樣嗌咯。嗰陣時已經有人識得講飛碟啦，已經。有。70年代初喎。有。仲有啲咩説話講咗啊？記唔記得啊？冇，咪喺度話啦，咪喺度好嘈啦，成條村呢度都聽到晒。你估計咧，當其時咧，個村民喺你左邊咧，定右手邊咧？左右都有㗎啦。樓上樓下咧？都有。除咗講話話聲之外，仲有冇第二啲嘅表示嘅？都冇啦，我哋嗰陣時嗰個集中力都係望緊嗰幾隻嘢，都唔會話再聽到佢哋講乜。係咪？係啦。嗱，咁我想知咧，
你覺得嗰個軍機咧個 size 有幾大？同頭先講你見到嗰個不明飛行物體個 size 有冇？我講比嗰個 size 大啲。大啲。大啲。因為佢嗰啲飛機嗰啲佢有翼㗎嘛。係。咁你如果有翼嗰啲係比佢嗰啲 size 係，即係個闊度啊、長度嗰度都係比較大啲。嗱，因為當其時如果1970年代咧，嗰陣時都係香港都屬於殖民地嘅地方啦。英國啊嘛。係英國㗎嘛。咁你覺得嗰個係即係照常理就應該係英軍㗎啦？會唔會係國內嗰啲飛機咧？唔似，冇可能。好，咁嗰個軍機上高咧，你見到佢係有啲咩標識嘅標誌喺上機咧？冇留意到。冇留意到，係咩顏色嘅本身？灰色。灰色。咁你見到嗰個定翼機佢離開水面有幾高？你有冇形容下？水面有幾高？咪同我3隻飛碟嗰個高度一樣咯。嗱，你頭先形容咧嗰3隻高身啲嘅，佢係高過嗰3隻嘅。3隻高幾多度咧？高幾多？我諗高嗱，即係如果譬如嗰隻船啦，係3隻度咯。3隻度，即係佢唔能夠好似嗰3隻，唔可以咁低飛。佢係高啲嘅。高啲嘅。咁佢有冇跟住嗱？你頭先話嗰3隻嘢去到某一個位置就逐隻停咗，停一陣間唔有冇可以用1秒啊、2秒、3秒啊，定還半秒咧？佢停咗，然後再上升。半秒內上升。咚。好啦，咁嗰個軍機你形容話螺旋槳嘅軍機係咪直飛定還是有冇再爬升上去？冇啊，一路直飛嘅。直飛。哦，直飛。佢又唔嘗試爬升咯。真係唔知啊！呢樣嘢。嗱，你見到嗰3隻嘢突然間係向上升咧，升到咩位置啊？可唔可以形容下？升到咩位置啊？係啊，有冇再向第度飛啊？冇啦，直情係喺個位度彈上去。彈上去就跟住係咪慢？冇啦，已經係睇唔到。佢個 size 有冇？如果佢彈上去嗰陣時咧，個 size 有冇變化？佢個體積？其實根本形容唔到佢體積嘅喎，因為佢彈上去嗰下就。你咪好似見到好似個波咁啊！你掟落地下彈上去咁樣嘅效果咯。OK，明白。嗱，好啦，而家我可以形容下佢嗰個螺旋槳嘅聲音，又係最初你係當然同你好啦，同你表弟嚟到嗰陣時，係咪一嚟到即刻見到定玩咗一陣間先見到咧？好快嘅，差唔多。我哋見到嗰時即係我哋行出嚟一陣間，跟住好快就已經係見到。你係聽到個居民嘅呼叫聲？唔使聽嘅，係直情係一經嗰時就開始有啲人話啦，咩嚟㗎咁樣。好啦，嗱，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聽到啲應該係咪螺旋槳嘅機動聲？好嘅，到佢架定翼機或者螺旋槳機飛離你個視線範圍，聽唔到聲，嗰度個時間有幾長？由聽到聽唔到？時間有幾長？嚇！你由左邊嗰度已經咁樣嚟嗰度個時間都係差唔多啫喎。係，如果用即係1分鐘、半分鐘或者係30秒、60秒咁樣，去點形容咧？30秒左右到。30秒。係啊。即係由0開始計30秒。如果你睇到咧，嗰3隻飛碟嘅距離咧，即係等於嗰隻船仔同埋嗰隻大船咁嘅距離咧。嗰3隻嘅每一隻嗰個同後面嗰隻嘅距離咁樣。啊，咁近？係啊。咁個半隻啱喎，係喎，啱喎。嗱，呢個比例咪即係你頭先講話一格半嘅小巴同而家呢個船嘅個比例啱係啊？係咯，即係嗰個比例。哇，都好近喎，真係。其實嗰3隻飛嗰陣時就呢個位置呢條航道咧啱㗎啦。哦，就呢個位㗎啦。OK。嗱，當其時咧個太陽係咩位置啊？記唔記得啊？落山啊，開始落。5點幾？你話5點幾啊？係啦，5點幾6點到咁上下。嗱，呢度西邊啊嘛，就你嗰陣時係見唔見呢個太陽先？應該喺度附近喎，應該。但嗰陣時冇咁猛嘅，冇咁猛嘅，應該係記得嗰陣時個天氣冇咁即係冇咁光。嗱，呢度咧，因為呢度華富村咧向出去就太平洋啦。係啊。咁亦都呢度係向即係南邊啦，西邊就有嗰邊啦。咁約莫個太陽應該係咁樣打斜落去到嗰個位置。到其時你當其時見到嗰幾個物體咧，佢有冇顏色嘅？我想形容你第一隻嘅顏色係點樣？形容下。好似金屬嗰啲咁樣咯。金屬咩金屬啊？灰嘅金屬咯。灰金屬。係咯。佢裏邊有冇結構咧？你記唔記得？嗰個第一隻即係圓形嗰個先。圓形中間嗰度個頂嗰度咪有個拱形嘅，好似碗咁樣吸落去咁樣咯。哦。譬如呢隻碟啊。係。呢隻碟咁上面個頂嗰度咧，好似有個碗，咁樣反轉咗吸住佢。係係。係咯。咁佢嗰個碗咧，同佢側跟個灰色係咪同色嘅？我想知啊，中間凸起嗰個位置。
同色嘅。同色嘅。嗱，頭先你形容即係話，我問你係咪一個反轉咗嘅碟啊？咁啊，嗱，反轉咗個碟咧，本身個碟咧係有都係卜咁樣都係卜嘅，係嘛？咁佢上面中間個位嗰度就係一個碗咁樣吸落去。係佢，你話佢我頭先問你佢會唔會有自身嘅轉動咧？你就話冇自身轉動。燈就係順時針。係啦。好啦，燈係咩顏色嘅？好似白色咁樣。白色燈有少少彩色咁樣。有少少彩色。係啊，冇錯。佢係嗰個彩色係咩顏色彩色啊？紅橙黃綠青。紅白啊。紅白咁樣，類似咁樣咯。係快轉啦，定係快閃，定係斬下斬下咁樣？唔係，佢係順住好似咁樣走嘅。係。即係你覺得佢係光，唔係啲火嚟嘅，唔係火點嘅，係光點。光嚟嘅，即係好似燈咁樣 LED 嗰啲咁樣，嗰啲咁樣。而佢嗰個轉動嗰個速度咧，會唔會因應佢個移動嘅速度有快慢咧？定還是恆定嘅都係？定咗咯 ，standard 咁樣。OK， 好，佢喺水面有冇產生過陰影？你記唔記得？陰影真係唔覺喎，因為我哋當其時望嗰陣時，望住嗰3隻嗰陣時，都唔見佢話有咩陰影。OK， 好啦，咁你形容第二隻啦。第二隻係好似欖形咯。欖形嚇，你話個欖形咧？好似打嗰啲美式足球。美式足球。係啦。你覺得佢有冇轉動個欖形？有，向前咯。向前。係啊。向前咁轉。係啊。係咪咁啊？你形容你手指形容我睇下。即係咁樣咯。咁樣 OK， 明白。咁佢有冇顏色？咩顏色？都係好似金屬灰咁樣嘅。係金屬灰嘅。但係咧，佢左右兩邊咧，又好似有兩個嗰啲燈罩咁樣罩住咧，係咁樣轉嘅又有燈㗎？係啊。係順時針定反時針？向前嗰度應該係順時針。即係咪佢前進嗰陣時咁樣轉？係啦。我明白。咁佢個燈係咩顏色咧？燈係咩顏色？真係唔係好清楚咯。總之係着緊咁樣轉嘅。嗱，今次咧我就帶咗個畫簿嚟，有顏色筆，一陣間咧坐低咧慢慢畫，可唔可以畫到個形狀出嚟？盡量 OK 得嗱。好啦，咁啊灰色，咁佢中間有冇嘢凸起啊？即係個欖嘅嘢冇嘢，係咪都係個機體都係同一個顏色？除咗佢左右嗰啲燈之外，係咪 OK？好啦，咁啊第三隻啦。第三隻係三角形咯。三角形嗱，你可以形容下佢嗱。頭先問你就係。佢係屬於係等腰啊，定等邊咧？等邊，即係話3條邊都係一樣咁嘅 size，係咪啱啊 ？OK， 冇錯。好啦，咁佢有冇中間凸起？咁啊，真係唔覺喎，係啊。咁有冇燈？有冇燈啊？每邊角嗰度好似有一盞。即係3隻角有燈。係啊，但係佢咧就唔係話咁樣喐嘅，佢係咁樣順時針咁樣慢慢。佢自己又有轉㗎。係啊。哇，咁好特別喎。係啊。因為通常我哋而家喺網上見嗰啲咧。係基本上係唔會轉㗎喎。哦，咁啊唔知啦。嗱，依個咧，佢三角形又會自身轉咧，係順時針轉係咪？係啊。佢中間有冇凸起？你再問你。唔覺嚇。佢嗰3盞燈咧，你覺得係一盞咧定係3盞？即係每邊個一盞咯。嗰一盞係咩顏色？咩色啊？我就唔記得，好似白色㗎。都白色。好啦，佢有冇斬動嗰啲燈？定還是就咁開着咗？有冇斬動？有冇斬動？又唔過去斬喎。即係着咗咁樣，着咗，係啊。咁就但係佢自身會轉，係啊。咁係咪即係佢係靠，即係佢一路前進嗰時，佢一路自己轉，啱唔啱？係啊。好啦，我想知咧，你頭先提到話佢去到你右手邊遠處咧，佢就停咗。佢當佢停嗰刻咧，佢自身仲有冇轉動啊？你記唔記得？咁啊唔清楚啦，唔記得咗啦。總之係停咗，一停咗就已經係好似即係彈射咁樣，嘣咁樣就。好快速度，半秒都唔使。嗱，以我哋現今嘅理解咧，通常而家即係啲戰鬥機咧，本身佢喺機尾會噴火啊嘛。啲噴射引擎會噴火。佢淨係冇呢咁嘅嘢。冇啲咁嘅嘢嘅。冇。即係佢唔係靠嗰啲。如果我哋睇速度咧，佢咁樣彈上去咧，就好似有個光咁樣嘅。點樣有光啊？咁你見唔見到啊？因為你彈上去嗰陣時個速度咧，佢好似個尾咁樣掕住咁樣上，因為太快。咁啊，好似有個影咁樣咯。你就好似你用啱啱望咁樣彈上去。都好似有個影響後面嗰度咁樣。OK。即係響個尾嗰度咁樣上。OK。速度太快。另外咧就佢嗰下彈射上去嗰陣時咧，有冇產生咩聲響？因為佢要經過個風，有空氣喺個阻力㗎嘛。你覺得咧啲空氣能唔能夠阻到佢前進咧？你覺得唔能夠？冇。嗱，呢個好緊要嘅，因為我琴日做嗰個查證咧就話咧。
我覺得呢啲不明飛行物體咧，佢本身能夠去產生一個反重力嘅作用，即係將佢前邊嘅重力全部係變為即係反重力，係唔會受到風阻個影響。呢樣嘢好特別嘅，呢個係咯，直情唔會啦，係啦。咁啊，當其時咧，你見到嗰陣時咧，你自己咩反應同你表弟？咦，真係飛碟喎！係咪好開？有咩反應啊？真係飛碟，你自己講啊！我自己講話真係飛碟喎，唔係講笑。咁你喺見到呢樣嘢之前咧，其實你係咪喺啲媒介都認識到，即係話電視啊、電影都見到啲飛碟？都有知㗎啦，即係講話咩飛碟啊嗰啲咁樣。喺邊度聽到咧？嗰陣時我記唔記得？電視嗰啲咯，電視同埋係啦，電視嗰度睇即係講過下嗰啲咁樣。嗱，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咧？1977年。有一套電影叫《第三類接觸》，你記唔記得？記得。嗱，當年咧我係18歲嘅，我諗你年紀大過我啦，係咪？我都係62啊。我同你同年啊。係咩？你幾多月啦？你？我3月。3月啊，咁我叫你做哥哥，我8月。原來我同你差唔多啊。即係如果係咁樣，即係我同你隔咗一代到差唔多1至2代啦。咁嗰陣時咧，你覺得你見到嗰樣嘢係喺睇第三類接觸之前咧定之後？之前咁啊啱啦，因為第三類接觸係1977年啊嘛，咁你見到就應該77年之前噶啦，咁啊啱啦，即係70年代初啦。咪即係嗰幾隻即係類似第三類接觸嗰幾隻細隻嗰啲，有啲圓啊，有啲三角啊，有燈啊，係啊啱咁樣。係啦，冇錯，類似咁啊，咁啊嗱，呢樣好緊要，因為咧好多時咧有啲個案咧。佢係會混淆咗佢自己喺電視、電影裏邊睇嗰啲形象。混淆咗咁樣講唔同啊嘛。係啊，但係我哋係之前噶嘛。之前啊，係啦。如果夾定咗你喺之前咧，之前嗰時都冇可能知道即係知道。係啦，冇錯啦，呢個好緊要嘅，因為我哋要夾，所以要夾時間，夾翻年份。所以你睇過啲乜嘢好有關係，因為我要你所俾我嘅資料係一啲最純正、最原始嘅個案，我就想係有興趣。嗱，司徒查證咧。就講到呢度，咁咧就會繼續去跟進。咁啊，呢個會擺喺嚟緊我哋嘅會員專區嗰度分享嘅。OK，咁啊，司徒查證講到呢度，咁啊多謝阿 Tony 哥，多謝晒，多謝晒。咁啊 OK，再講翻咧，當年你見到呢件，即係你同你表弟見到個個案之後咧，啲街坊都有係咪講翻？我哋嗰日我哋下晝見完咗之後，跟住我哋有啲朋友有陣時打電話去問啲話，喂。有冇你嗰邊有冇見到類似飛碟嗰啲啊嘛？佢話有啊，有一架喺佢屋企樓上，即係唔知話咩樓啦，華貴定係華泰樓？華泰係嘛？佢淨喺上面嗰度咧停咗喺度盤旋緊。係。咁啊，跟住我話得唔得啦？我哋第二日嘅朝頭早，我哋落去下面，即係嗰個平台嗰度咧，再傾啦咁樣。哇！嗱，而你嗰個即係同村嗰啲朋友仔，係見到一隻好大嘅。即係咩形狀？佢有冇講過咩形狀？圓形啊！圓形係啊，係停咗喺嗱。你記得係頭先你噏係話嗱，我收嘅咧就華泰樓，你收係咩樓咧？記唔記得？佢都好似係華泰。華泰樓係啊，華泰啊，佢個長都好高層下嘅。係，即係接近天台低1、2層度。哇！咁好犀利。係啊。佢見到嗰陣時係點樣㗎？你形容下可唔可以？同埋即係好似有隻碟罩住咗佢哋咯。咁但係咧，佢話見到有啲燈咧係，因為隻嘢咧就唔係定咗喺度嘅，係佢都好似係即係慢慢盤旋咁樣嘅，慢慢盤旋。哦，佢其實係真係懸空咗喺上空係咪？係啦，冇錯，但係冇聲。冇聲。係啊。咁有冇燈光射落嚟？冇燈光射，但係見到有燈喺上面喺度轉緊。係咩時間佢見到嗰陣時？夜晚。夜晚。咁佢係有冇其他市民都見到咧？我想知道。除咗你個朋友仔見到之外。其他左右附近都有人睇到㗎啦。哦，因為你同一層嗰度一嗌上嚟，哇喂，有隻乜鬼嘢啊！上面嗰度停咗喺度。係。咁樣你嗱，因為你同你表弟見到3隻啊嘛。係啊。同你個朋友仔村民見到嗰隻大嘅，你覺得會唔會係同一樣嘢嚟咧？應該唔同。唔同。係咪？佢係唔同，係咪佢個體積啊？定還是係咩？有幾多方面？佢成隻可以罩住佢嗰個，罩住佢屋企個頂嗰度嗰個。咁你咪睇咯，佢好似井字形噶嘛。係啊。咁你可以罩得個井字形，你話嗰隻大唔大？哇！咁啊會大喎，因為你見到個係差唔多係得2個小巴嘅直徑㗎嘛。係啊，冇錯。咁即係一大一細喎。同埋我哋睇嗰時個距離咧，就算你上面望落去距離咧，頭先我話指咗好似啲船咁樣嘅位置咧，即係咁嘅 size 咧，差唔多嘅。哦，OK。嗱，如果咁樣你個朋友，你而家咪聽到？聽唔聽到啲聲？
呢個直升機啊嘛，直升機係啦。咁啊，但係 propeller 嗰啲咧就類似咁樣嘅，不過咧佢係咁樣，即係知嘅，因為我自己有小型飛機牌㗎嘛。咁啊，我嗰啲 propeller 嗰啲啊，即係僆仔都知㗎啦，因為你嗰啲螺旋槳啲機嗰啲聲係唔同㗎嘛。哇！你形容啊，頭先你話聽到聲，如果係用你實際係喺即係樓上邊聽到聲音咧，你形容個聲音個大小啊，都好大㗎。大成點咧？係類似係啲乜嘢咧？直情係飛機嗰啲螺旋槳嗰啲聲嚟。係啊。你覺得係幾多匹嘅引擎咧？我真係答你唔到。OK。嗱，頭先咧你同我講咧，佢嗰個呢個3個不明飛行物體咧移動嗰陣時嗰個速度咧，同嗰個 propeller 呢個螺旋槳嘅飛機嘅速度係幾多話？幾多啊？嗱，我當船嗰個個速度啦，大概係50 knot 左右。50 knot 咁多。嗱，大家你要理解下，如果係對船嗰個移動嘅速度有認識咧，就即係會理解到50 knot 係幾多，即係等於一個高鐵。冇話等於高鐵，等於一架私家車。私家車開到幾多米啊？100公里左右到啦。嗱，佢話知約莫，如果係50 knot 嘅，百幾公里㗎啦。百幾公里啦，即係50 knot就等於係即係路面車嘅行百幾公里咁樣啦。咁啊，而家呢度咧，我哋嚟到呢度嗰個位置咧，就即係話其實呢個係面對就嗱，而家蚊面就好簡單啦。我一打比喻啦，嗰三隻不明飛行物體咧，就呢隻船。係三隻嘅搭上去咁樣啦，個高度離開水面係咪？係啦。哦，明白。嗱，因為同大家講一講咧，因為呢度咧就對出係太平洋嚟嘅。咁啊，亦都有一個喺海底有一個叫做太平洋嘅，即係呢個海溝啊。而呢個海溝一路連到去台灣同埋日本嘅。咁啊，即係話其實咧有一個好，即係海溝嘅意思即係咩？南嗰邊㗎嘛。係啦，個海溝即係譬如而家呢個係海床啦，佢突然間有一個咁樣凹陷咁樣嘅。佢就喺呢個位置，即係華富村就喺呢個位置，出邊係一個海溝嘅，所以要明白而家個海底裏邊有啲咩，會唔會喺個海溝裏邊咧有一啲嘅基地啊，或者一啲一個水底一個入口處咧？唔知㗎嚇，咁啊呢個俾大家參考下。OK， 而家咧我哋就同Tony 咧去坐低，就我有個畫簿同埋啲畫筆，咁啊希望可以畫一畫當其時佢見到啲乜嘢，好唔好？OK。Tony， 你話又好似記翻啲乜嘢咧？記得就係咧，當其時我哋嗰日下晝見到嗰3隻不明飛行物體咧。係。咁啊，我哋都打電話俾周邊嗰啲屋村嗰啲朋友。你又問啲同學仔啊嘛？係啦。咁啊，我記得嗰陣時，佢又講話有一隻好大型嘅飛碟喺佢屋企頂上面。係啊。但係冇聲，但係咧係有一種咧好沉嘅即係類似即係好沉重嘅聲，咁樣嘅。但係咧就係佢唔係話好大聲啲，佢好似即係變咗好似喇叭低音咧，即係嗰個聲咧有嗰啲咁樣嘅。你講呢個情況咧？嗰啲叫咩啊？低頻聲。低頻聲。嗱，你而家講呢個情況咧，當年我同阿軍哥做訪問咧，另外仲有啲係住喺華泰樓頂樓嗰啲居民咧，都有同我形容係有啲咁嘅好沉重嘅低頻聲。即係低頻聲。咁啊，即係同一樣嘢啦。佢就話嗰啲聲咧就好似。唔知點樣樣，但係好沉重嘅聲咁樣嘅，但係佢就唔係嘈嘅，係啦，就係呢樣嘢。冇錯，因為咧佢直情咧，軍哥嗰陣時僆仔咧，佢即係夜晚瞓覺咧，係瞓地下嘅。嗰種個低沉嘅聲咧，連個地板都震嘅，咁犀利嘅。佢都有講話係有啲震動嘅。係啊，但係佢唔係聲。係啦，啱啊，我明白。呢啲就喺嗰個頻率咧，係一個好深層嘅。因為佢連到成棟大廈都震嗰種嘅效果嘅。係啦，我諗類似係咁。係啦，OK，唔該。好，如果你再諗起啲乜嘢漏咗，你即刻話俾我知。OK。行下先知，因為我記得嗰陣時佢電話同我講啊嘛。係啦。佢電話同我講話，哇，好似咧一個震動嘅好沉嘅聲咁樣。係。就係咁樣講呢樣嘢。好啊。咁啊，嗰次。等先啊。你得就話俾我知。OK 啊，我開咗啦。OK，阿 Tony 啊。你好似聽講話有啲瀑布灣嘅 case 同我講翻喎。嗱，雖然咧我就司徒查證咧唔係好中意講啲 V 運嘢嘅，但係我都不妨咧就了解下。你可以講一講啊。咁啊，我哋之前嗰時見完飛碟之後嚟講，咁有陣時我哋平時都會落去瀑布灣嗰個海邊嗰度玩㗎嘛。係。咁啊，嗰個海邊嗰度嗰個瀑布灣好細啫，嗰啲瀑布嗰啲喺嗰個上面嗰個中面個山咁樣流落嚟。
咁但係嗰個位置嗰度個範圍咧，即係好似當係一個細湖仔咁樣啦。係。其實裏面好多骨頭嘅。係咩？人骨啊！你見過啊？唔係，直情我哋攞起嘅。係咩？因為我哋着拖鞋咧，即係間住啲水過去瀑布嗰邊啊嘛，因為瀑布咁樣流嚟。其實對出就大海嚟㗎咯喎。唔係，呢邊係大海，呢邊對入去咧就係瀑布流落嚟嘅。有個湖嘅。嚇，即係有好似一個氹咁樣啦，一個好大嘅氹咯。係。咁我哋即係着拖鞋啊嘛，有時啊棘到啲嘢咁樣，咁啊有時咧就有即係唔着拖鞋就咁就赤腳咁樣，但係咧。你會摸到啲滑滑地嘅嘢嘅，咁啊伸隻手入去，一拎起就成支骨頭。你嗰個係咪人骨嚟嘅？人骨你點肯定係人骨咧？肯定係啦，你邊度有嗰啲骨頭嗰啲咁長啫？係咪嗰個大髀骨啊？我諗係小腿或者係大髀骨咁上，應該係小腿嚟嘅。嗱，我講翻先啦，Tony，因為咧之前咧華富村其實你哋大家知唔知道啊？係亂葬崗嚟嘅。係啊，咁啊係，因為嗰陣時係呢個其中一 part，墳場其中一 part，係最重要就係點咧？因為瀑布灣上面嗰度咧，雞公山有個叫做係我哋叫乜防空洞啊？防空洞哦，我哋試過過去嗰邊嘅防空洞入去裏面咧。都好多骨頭擺咗。係咩？你都見到啊？係啊。防空洞啊，而家冇得睇。嗰時我哋可以入去噶嘛？咁犀利嘅。冇閂嘅。哇！我哋入去咁啊，見到有一堆骨頭喺樓梯側邊嗰度。哎呀！咁我哋見到已經係定咗喺度啦，仲落唔落去咧？得唔落啦，翻轉頭。嗱，我又再講翻頭先我講話個亂葬崗係咩咧？因為嗰陣時日治時期咧，即係日本仔嚟侵略中國或香港嘅地方咧，就殺咗好多居民。本地居民，咁咧嗰啲日本仔嗰陣時咧就即係唔理啦，就將佢就亂咁啊堆埋西個山頭咁樣，就揾啲泥咁封住佢啦。咁 Tony 你而家見到嗰啲咧，可能當年咧被埋咗啲居民嗰啲骸骨嚟嘅。唔出奇啊，有啲可能被殺嗰啲咁啊，就由上面掟落去咯。係啦，即係掟落去海咁樣啦，當係一個海咁樣嚟嘅。咁你嗰陣時見到啲人骨咧，有咩感覺啊？有咩感覺啊？嗰時候唔係好驚咯，因為嗰時我哋啲咁嘅歲數15、16歲嘅，根本就膽大過天。咁啊係啱啊！係嘛，即係見到好特別。哇！點解冇人執嘅？即係話點解啲骸骨擺晒喺度，成堆咁樣又冇人執？咁啊，即係成班即係喺條村住嗰啲朋友仔嗰啲，咪大家喺度講啦。唔好玩，走啊！咁咧，因為咧嗰陣時咧，就香港政府咧嗰陣時就係即係英國管理香港啦，就為咗要將嗰啲居民咧分散唔同嘅區域。就將一個之前係一個即係墳場嘅地方咧，改建咗做華富村啊，就係呢度啦嚇咁樣。咁我覺得就係一個即係歷史嘅情況咧，就因為嗰陣時冇處理好嗰啲咁嘅即係屍體骸骨咧，就所以後尾咧就俾阿 Tony 咧就即係喺個瀑布灣度見到啦。咁啊，但係而家會唔會仲有咧？可能都仲有啊。因為佢都冇挖過，冇處理過係啦。咁樣就全部都係埋晒喺嗰個位置嗰度，即係瀑布灣啲水流落嚟啊嘛，就係喺呢個位置咯。係啦。冇噶啦，佢哋都唔會執噶啦。係啦。其實佢沿途嗰陣時嗰啲位嗰度咧，喺嗰個岸邊嗰度沿途咧，話俾你聽都可以拎到噶啦。嗱，嚟緊咧華富村咧會係重建啊，即係可能會拆晒所有嘅即係舊式嘅即係大廈啦。咁到期時就另外一個古仔。咁如果大家希望可以趁未拆呢個華富村之前咧，嚟呢度參觀下，懷緬下過去。OK， 咁司徒查證咧，同阿 Tony 講到呢度，拜拜。燈咧就咁樣嘅，啲燈就係咁樣走嘅，喺側邊嗰度咁樣走，即係佢係咁樣順時針咁樣一路咁樣轉嘅，但係呢隻嘢又冇轉喎，隻飛碟又冇轉嘅。就係啲盞燈咧，盞燈啊咁樣，好似走燈咁樣走嘅。而家叫阿 Tony 咧，就畫翻當年所見到嗰三隻不明飛行物體啦。呢個係個頭尾定點咧？呢個你講個第一隻啊？呢個第一隻嚟嘅，呢個第二隻。咁啊，第二隻呢個左邊兩邊位咧就係有燈嘅，就向前咁樣轉嘅。嗱，你講個燈喺個頭定個，即係個燈喺邊個位置啊？呢度，係啊，兩行啊，係啊。哦 ，OK。呢度咧，呢隻咧就係佢嘅燈咧，即係當係咁樣啦。呢個圓圈啦。嗱，你個燈係咩顏色啊？你喺度畫個顏色嗱，我顏色筆係
你係藍色啊、紅色啊、黃色啊、綠色啊定咩咧？紅白啊。紅白。嗱，我紅色我俾個紅色筆你啊。紅色呢個啦嚇。即係啲燈咁樣啦。因為佢咁樣走啊嘛。個密疏程度係咪咁樣咧？都係，因為佢係好似係一盞燈咁樣走嘅。哦。即係一盞燈咁樣係圍住個碟邊啦，即係碟邊嗰度咧，咁樣嚟圍住咁樣走嘅。咁你話佢中間個咩嚟㗎？個圓圈？嗰個中間好似個碗吸落去咁樣啦，即係個中間個頂嗰度好似個碗掉翻轉咁樣吸落去啦。係。咁啊，隻飛碟咧就好似我哋食嗰啲碟咧反轉咗。哦。反轉咗，咁嗰隻中間嗰位咧就好似個碗咧反轉咗吸落去咁樣。好，你繼續畫埋啦。咁啊呢度。咁咩顏色？嗱，如果係你話形容佢係咩顏色先？嗱，我記得係好 colour 嘅。好 colour 成點啊？你揾你約莫嘅顏色筆。藍色啦。係。即係嗰啲位咧好 colour 嘅，又藍紅啊、白啊咁樣咯。你話嗰個走馬燈？唔係淨止紅色，唔係淨止，係啊。仲有啲咩顏色啊？有紅有白啦，有藍啦，呢三隻色度都咁上下。OK。咁呢個咧，呢個籃呢個咧就好過癮嘅。個籃嗰個咧，因為佢係呢個籃唔喐嘅。哦。係佢啲燈咧就係會喐嘅，即係咁樣嘅。嗱。側邊啊嘛。嗱，係啦。你個碟形係咪嗱第一隻嗰個係咪咁啊？係啦。類似咁。OK。嗰個籃啊，頭先你講話佢話會轉動，轉咧就係成日燈啫，就唔係佢呢個籃就冇轉嘅。哦，明白啊？即係籃就 standard 咁樣嘅，但係咧佢兩邊燈咧就係向前轉。哦，明白。明。即係走馬燈係咪？係啦係啦。咁啊咩顏色咧燈係？又係好似係夠唔夠？呢度仲有白色嘅，白色嘅。白色，白色 OK。好，咁啊第三隻。第三隻嗱，我想知咧，而家依個個距離咧，好似畫得咁近嘅。我大概距離啫嘛，因為佢哋貼住嗰個位置，我哋咁樣望落個距離大概係咁上下啫。好，咁第三隻咧？第三隻咪三角形咯，即係咁樣嘅。嗱，頭先我問過啦，佢係等邊啊定等腰啊？呢個係咪等邊咧？等邊，係啊。即係話佢三條邊都係一樣 size。好啦，咁啊咩顏色咧？三隻都係銀色嚟嘅，銀色係啊，咁啊，但係咧佢咧嗰個角位咧就係有燈嘅，係。咁呢隻係點樣喐咧？佢就咁樣嘅，係順時針咁樣慢慢咁樣轉嘅。順時針，即係順住咁樣慢慢咁樣。哦，OK。咁樣轉嘅，咁佢呢個燈嗰度咧就係，我記得嗰陣時我盞燈白色係畫唔到啦，當佢呢個係白色啦，盞燈咧就白色嘅。白色嘅，因為佢好光啊，就算你下晝睇落去咧，佢係睇到佢着咗燈嘅呢啲。好啦，你可唔可以咧形容下咧？佢而家呢三個啦，嗱，呢個中間就圓圈就係咩形狀？係凹啦，定係突出嚟啊？你講邊度？中間呢個位置。突嘅，即係好似個碗咧，個碗反轉咗吸落去咁樣啦。佢係咪？呢個咁樣啦。呢度中間有個好似碗咁樣拱形嘅。拱形。係啊，拱形。咁係咪個顏色同佢個機身個顏色一樣啊？一樣 ，OK， 明白。咁啊，上高中間除咗呢個凸起之外，仲有冇燈啊？呢個中間冇啊。冇。好，咁呢個咧，你話係似乜嘢話？欖球。欖球。欖球 OK。佢有冇啲結構嘅呢度？冇啊，唔見有結構。唔見有結構。係啊。咁你光脫脫嘅呢一位，光脫脫嘅，係啊，即係好似呢個都係光脫脫嘅，係啊，冇錯。咁你覺唔覺得佢有駕駛窗咧？即係話去望出邊嘅窗口咧？冇啊，淨係睇唔到有窗。哦，咁奇怪嘅。係啊，三隻都冇窗嘅。哦，冇窗嘅。咁呢隻咧，我記得咧就係佢好似佢嗰個形咧好過癮嘅，即係咁樣嘅。呢個咩意思啊？即係話佢係有結構嘅個邊嗰度。即係個邊嗰度係啦，即係我見到唔係話淨係咁樣三角形嘅。即係個邊嗰度、側邊嗰度咧，好似即係咁樣嘅結構咯。哦，呢度冇嘢嘅，呢度冇嘢嘅。咁啊，呢度過一盞燈咯，佢就咁樣嘅。
好慢咁樣。係咩方向咧？一路行咁啊，呢個白色嘅。係，即係佢個方向咧，佢轉動嘅方向係順時針定逆時針？逆時針啊！哦，啊，逆時針。呢個逆時針，呢個順時針。誒，咁得意啊！嗱，你好記得依個圓形嘅肯定係㗎啦，因為點解咧？佢燈咧係咁樣順時針去㗎嘛。係。好啦，呢個三角形咧？呢個咧就逆時針嘅。調翻轉啊？係啊。哦，呢個咧最初我問頭先喺樓上邊問咧，你形容呢個咧係順時針嘅移動。而家你我而家記得翻係逆時針。逆時針，即係跟正翻逆時針。OK，明白。咁啊嗱，呢個咧就係事主咧就跟翻當其時所見嘅典型物嘅外形。好啦，再講一講就話。仲有一樣嘢，係你講。架飛機有幾大？架飛機係喺後面度跟住嘅。係。即係有架 propeller 嘅飛機啦，咁樣。你話埋個螺旋槳嘅位置。係啦 ，propeller 嘅，即係呢度轉緊嘅。呢個飛機啦，呢個機尾啦，係嘛？機尾咁樣啦。咁啊，呢架飛機啦，就跟住呢三隻喺後面呢一度嘅。哦，我想知咧，依架 propeller 依架飛機，你即係當其時香港係殖民地咧，英國嘅殖民地咧，佢有冇駕駛個位？即係話啲英軍啊，或者係啲冇理佢啦。有冇咧？你見唔見到有駕駛艙？駕駛位？駕駛艙埋喺前面呢度咯。你見唔見到佢係有即係有啲軍人喺裏邊揸住架飛機？見唔見到？揸住就睇唔到啦，淨係睇到佢呢度係有個駕駛艙喺度。有個駕駛艙 ，OK， 明白。咁依三隻咧有冇駕駛艙？再問一次，冇 ，OK， 好。咁啊，依度咧就多謝阿 Tony 咧就畫翻嗰陣時嘅形狀咧。嗱，個距離，第一隻同第二隻佢距離，你曾經講過佢嘅距離係用小巴去計，係幾多？兩個小巴同依度咧，第二同第三隻。好啦，佢依三隻佢飛過咗之後幾耐先見呢個軍機啊？其實係喺後面跟住㗎啦。離開幾遠啊？我諗離開大概我諗都係有呢兩隻嘢個距離啦。嗱，即係譬如話呢兩隻啦，個距離啦。嗱，因為一隻咧，你約摸咧，嗱打直呢個咧，一攬埋型咧就兩個小巴，呢個直徑咧就兩個小巴，呢個亦都係兩個小巴。如果你話兩隻，佢個距離係1.5個小巴，再加呢度當係1啦，呢度1，再加係2，咁即係幾多啊？即係我諗嗱，因為飛機係響後嘅，佢喺後面跟住咧就響呢隻三個人嘅距離咧都幾遠下嘅。即係咁樣，係啦，即係譬如話咁樣當一個比例啦。哦 ，OK。呢架機喺呢度啦，咁啊第三隻喺呢個位啦，個距離都響後啊，佢唔會飛得太近嘅。哦，明白，好。咁啊嗱，司徒查證咧就報告佢呢個個案咧就我會陸續再跟進嘅，因為而家我攞去就翻去做一啲paperwork，咁就會再資料再更新一啲嘅。好啊，多謝阿 Tony 而家俾嘅資料啊，我司徒查證講到呢度，可以大家一齊去研究下啦。好，拜拜。